好啦，咁登記咗我哋會員有咩着數咧？咁而家開始啦，入咗去之後咧，就會睇下碌落去下邊咧有個叫VIP 升級制。咁basic 會員咧有3%，即係你一登記就已經有3% 嘅優惠㗎啦，係永遠都係有㗎啦。咁跟住咧 Level 2咧就係升上去就4%、6% 咁樣，慢慢升上去。咁當然如果你3月之後唔夠消費咧，都會跌翻落去嘅。咁睇一睇先。咁我哋咧就譬如去揀個產品，雖然佢減價，但係減價都有額外嘅3% 嘅喎，所以 VIP 好着數㗎。咁我揀一個最好就係呢隻台式啦，呢隻畫好靚。咁原價係195蚊嘅，咁然之後咧，今期特價係175，你會員仲有額外3%，撳我要買，然之後碌落去，你睇到啦。上一次我有現金換6個4，咁就減10%，跟住扣埋之後咧，我係只係需要俾163蚊嘅啫。咁去結帳啦。結帳嚟講咧，你其實未必一定要擺地址。如果你想擠地址冇所謂啦，但係你可以用呢個順豐櫃或者順豐點碼打返個順豐點碼俾我哋之後咧，呢個地址都可以用呢個順豐點碼喎。然之後咧就繼續跟住最常用嘅 PayMe 啦。咁而家 PayMe 有條 link 嘅，可以 email 我俾你，可以直接去透過你手機撳落去嘅。咁你呢度咧就check 翻減咗嗰個價錢，跟住我確定送出，咁完成㗎啦。咁你 either 可以撳去繼續啦，又或者打印發票，睇翻下一張單。好多謝觀看。